我覺得呢個咧唔單止係關於住嘅技術問題，而且更加係關乎咧香港整個社會點樣去承載呢個老齡化嘅浪潮，令到每一個老人家咧都能夠係安享晚年嘅一個重要嘅議題嚟嘅。喺我嘅發言開始之前呢，我想同大家分享3個數字。第一個數字呢，剛才有唔少嘅議員同事都講咗，就係我哋香港嘅社會呢，基本上有1/4嘅人口呢已經係65歲以上，而且呢個數字仲不斷咁去上升緊。第二個數字呢，就係喺我哋公共屋邨裏面200萬嘅居民裏面呢，其實有1/4呢係60歲以上嘅長者。咁所以你睇到嗰個老齡化問題幾犀利，而且係集中喺公共屋邨。第3個數字咧就係何永賢局長俾我哋嘅，佢估計咧喺未來10年咧，呢啲60歲以上嘅長者咧係會去到1/3，即係話咧每3個就有一個係我哋嘅老人家。其實呢個數字咧都幾令到我哋咧係擔心，而且咧亦都係要喺興建公屋或者係公屋嘅改造過程裏面咧係提出或者係增加更加多咧係安老啊或者係方便長者嘅設施。所以咧我自己咧就好贊成局長而家做緊嗰個幸福村嗰個計劃，而且咧我哋睇到咧呢啲新加嘅設施咧唔少都係能夠滿足長者嘅需要。我自己咧就有一個心得啦，我自己喺直選嘅過程裏面都接觸好多老友記。老友記咧最怕一樣嘢咧，就我自己覺得就係跌啊，唔好跌親，一跌親咧就好麻煩啊！咁所以有啲研究咧就話要令到我哋啲老友記嗰啲肌肉儲備咧係要做得好啲啊！咁所以如果能夠令到佢哋多啲運動、多啲喐動，同埋咧能夠喺我哋一啲嘅公屋設施裏面咧係防止我哋啲老友記咧係容易跌倒嘅話咧，呢個對於老人家嚟講咧其實係最重要嘅一個原則嚟嘅。咁所以我就喺呢度提出咧，係咪可以讓我哋局長你做幸福村嘅時候咧，可唔可以俾多啲即係啱老友記去做嘅一啲嘅鍛鍊嘅設施，令到佢哋咧一出門口就可以鍛鍊佢哋嘅肌肉啦，又或者咧，甚至乎咧喺周圍嘅地方咧，都係有更加多嘅呢啲咁嘅設施咧，係可以俾我哋一啲銀髮嘅朋友都可以用到。咁呢個唔單止係幫到老人家佢哋一啲嘅身體健康，亦都係可以減少咧我哋一啲嘅醫療開支，減少我哋公營醫療嘅一啲嘅壓力。咁所以呢個係第一個觀點我想講嘅。第二個觀點咧就係點樣令到咧我哋一啲舊型嘅公共屋邨咧係能夠有一個適應長者嘅需求嘅一個過程，令到咧我哋啲老人家住嘅時候咧都能夠安全啲。咁呢啲其實好簡單嘅，譬如話我哋一啲新起嘅屋邨或者舊嘅屋邨咧，幫我哋啲老友記裝一個叫做感應嘅夜燈啦，佢落樓夜晚起身嘅時候眼燈會着啦，又或者咧喺廁所側邊係裝個扶手啦，甚至乎幫我哋整一啲防滑嘅廁所地磚。咁呢啲都係一啲好簡單嘅嘢嚟嘅，而且係好容易做到。咁係咪都可以喺未來嘅日子裏面，我哋逢係一啲新建嘅屋邨都已經有呢啲設施，而未有嘅係咪都可以加落去呢？嗱，我知道咧，而家房委會咧都係會幫一啲有醫療證明嘅長者咧係去改裝佢哋嘅單位嘅。不過呢個就比較被動一啲啦，係咪可以主動一啲去幫一啲老友記咧係去換呢啲咁樣嘅設施同埋裝呢啲裝置呢？新加坡佢都有類似嘅例子，佢用咗10年時間咧就幫29萬戶嘅老友記咧係換咗呢啲咁嘅設施。咁所以既然我哋隔離嘅地方嘅政府佢都做到，咁我哋香港先進過佢哋啦，我哋係咪都可以做呢？咁所以呢個呢，我都希望呢，就喺房委會裏面呢，能夠更加行前一步。主席，我哋睇到呢，其實我哋而家呢啲老人家呢，一直以嚟都係為我哋香港打拼嘅，咁所以佢哋嘅退休之後嘅生活呢，應該係過得好有尊嚴先得。而且我哋睇到佢哋面對住一啲樓宇老化、設施不足嘅問題，其實生活質素亦都係會受到影響嘅。要為我哋嘅長者打造更有尊嚴嘅居住環境，令到佢哋能夠生活得愉快、生活得健康，係我哋特區政府責無旁貸嘅責任。主席，本人謹此陳辭，支持所有嘅修正案同埋原議案。